多謝各位歡迎。今日我哋有賽車Jackie Chan 啊，歡迎 Johnny。皆様こんばんは。今晩のお客様は日本の一番のカーレーサージャッキー・チェン。可愛いアクトレスカズラムービー一番の科學者マイケル・ホー裝咗全美國嘅地圖。係依架車咧係我哋 computer 最新發明，全美國地圖都有，係我哋呢位。Jackie さん就作人田啦。主要啊，我哋一路做咧嗰啲 computer。何ですかね？係，行きなさい。係，叫住。你撳我呢個隔離之後咧，佢咁樣喎嘛，咁仲有呢個。喂，你唔好俾亂咁撳掣喎！喂，大佬啊，我幾十年整呢架車，我都唔識你識，嚇你真係架車走位咗佢咧，你就知你。大佬啊，你記得晒啊？你明啊？咁我車咪去咗。知道我啲技術好嘢啦。咪叫揾你先。我呢度咁都有3個啦，1、2、3個啊。喺人嗰度110你嘅話，先咁啊去嘅嘛，唔係嗰度嚟嘅嘛，你睇呢度啊，清清楚楚啦嘛。你電腦都有時唔準㗎嘛。你咁電腦唔通你啲高都係準過我？你實錯直線去就啱啦，大佬啊。唔係我係轉咗彎先啦。轉啦。咁咪大佬啊，清楚就啱㗎。呢度就係叫做 America Route 66，你唔識啦。信鬼咩？而家啲人都鬥晒啦。好啦，而家美國嘅蟹為咁樣嘅，而家咧唔使有牌釘啦，你喺而家就定喺度啦。嗱，你而家有排等。係啲美國佬不嬲都渣緊，我哋明晒啦嘛。但係有你個老友我啊喺度啊嘛，我係個 secret weapon 啊，個 weapon 啊，你睇住嚟啦嘛。預備睇住啦，1、2、3啊！哇，好唔好嘢啊？我有呢個就係啲美國佬冚唪唥掂晒啦。睇住第2著啦嘛，預備1、2去啊！走，喂，係飛得㗎，好正嘅，仲犀利過 Concorde。Ready fire！ 你咁電腦唔通你啲高都係追過我？話你個 computer 唔得㗎啦，研究30年，而家仲搞啲火箭，搞到周車沙。車到死人頭咩？係你搞屎㗎嘛！你唔搞我哋咪點晒啦！而家點啫？你有冇問個 computer 仲有冇第二條路啊？7次啦嘛，但係大佬打埋先嘛！阿叔又嚟，我嚟。咁咪輸緊㗎啦！Chi è che ha vinto? L'ultimo che premio ha? Ecco. Ora sarete contenti, ora che avete stuprato le superstrade americane. Magnifico, splendido, Grandioso. favoloso. Amico, le consiglio di attaccarsi dove crede o preferibilmente a uno di questi. Non è finita qui. Ed è libero di usare...